到見到你，哎呀真係好靚，你好啊！好，今日我講少少先嚇。咁啊 Ann 姐本身咧有好多報告交俾我哋喎，都唔知由邊度睇嘢好好。咁咧就睇下先嚇。嗱呢度咧就有脂肪講啊，有我哋可以交俾阿 Ann 姐嘅專業嘅導師，因為阿 Ann。我不如我喺度講啦。Anna 咧係阿 Ann 姐嘅專業嘅導師嚟嘅，咁阿 Anna 係痛症專家嚟嘅，咁所以咧佢就係開始教阿 Ann 姐點樣用嘅。咁 Anna 咧所有嘅朋友咧，佢全部一開始咧係用1度，但係好有效果。咁啊等佢自己講。好啊。咁我哋先邀請阿 Ann 姐，你幫我哋分享下好唔好？咁啊 Anna 佢揸個咪先，好，請開始啊！係腳痛。唔係因為咧，我又要去做手術，我菠蘿蓋都換咗㗎啦，我已經換咗菠蘿蓋手術，但係做咗手術都行起上嚟都係唔得㗎，係冇晒力，完全係冇晒力。咁咧Anna揾佢介紹我啦，咁佢話呢度應該幫到你㗎，你睇你又肥咗咁多，其實我以前都幫襯佢，係減個肥成功咗。但係嬲尾自己為食，咁食到咧自己內臟脂肪又唔得啦，係有點唔得法咧？內臟脂肪係睇唔到㗎嘛？睇唔到㗎，係喎。但係你唔知咯，你自己都唔知自己內臟脂肪15喎。咁醫生咧就堅持就叫我食即係嗰個脂膽固醇藥。哦，膽固醇藥係。膽固醇藥。因為咁但係咧我就唔食喎，因為我有個朋友佢係藥劑師嚟嘅，佢就叫我嗱你如果食開糖尿藥，食開即係血壓藥，你唔好再食膽固醇藥，因為食咗膽固醇藥咧，你係唔甩得嘅。咁我堅持真係唔食。咁我食到膽固醇藥咧，咁我就 Anna 叫我買咗呢部機，咁我又都好聽話啦，已經冇辦法啦。又腳又冇力，又揸拐杖，乜都齊晒咁，幾耐都未去過旅行啦。不過而家好犀利，成日都去旅行。而家開心嘅。仲有咧，我仲要行得好快喎，真係好快。我自己都人哋哇，點解你都行咁快？我話係啊，又唔會攰喎。真係呢樣嘢好神奇，我自己都唔知，我女都話你都叻咗喎。咁啊，到內臟脂肪我咪去阿 Anna 度，咁佢又幫我度啦度，我由15跌到12，都會差唔多3個禮拜。佢跟住就因為佢6月中就開始用機嘅，咁跟住就佢8月頭都去咗廈門㗎，咁佢都食咗好多豐富嘅嘢㗎，即係除咗即係我哋啲，因為會有指數度上去㗎，咁就翻嚟。完全喺晒度㗎。咁佢除咗佢個內臟脂肪減咗，由呢個15度去到12，跟住廈門翻嚟再用機咧，佢都減咗去到11度嘅。咁除咗內臟脂肪佢有咁好嘅成績之咧，咁我哋會睇埋佢嘅肌肉量啊同埋脂肪。肌肉量，我話俾你，肌肉真係好咗好多。我去廣華醫院復診，咁廣華醫院復診咧，個醫生我就問個醫生。咁我話我做咗右腳，咁我就左腳幾時？你幫我排幾時？跟住佢話幫我睇下直做，佢話唔使喎。你好想做咩？你痛咩？我話我唔痛，咁唔通你做嚟做咩啫？佢真係咁話我，咁我都要做啊嘛！我梗係好似覺得有長短腳。佢話係啊，個個做一隻腳都係會有長短腳嘅。醫生就咁同我講，因為我哋幫你做嘅。即係做嘅時候要咩啊？咁啊，後尾咧，咁啊，你唔使做喎。跟住再同我量一量，佢話你有肌肉喎而家。你以前冇肌肉。指數全部係由佢個骨骼肌咧，因為其實佢個年紀都72歲，係啦，係難上肌肉嘅，係啦。咁因為通常啲人咧上肌肉都係有啲負重嘅嘢先係上到肌肉嘅，呢個係大部分人嘅認知嘅。咁其實呢部機已經係
好明確係話俾大家聽啦。佢就咁坐喺度每日係啦，咁就已經由個好短時間啊，真係短時間由呢個肌肉量已經升咗1.4啦。咁再過多1個月嘅話咧，你持續咁樣進步喎，呢個好緊要喎，唔係停咗落嚟嘅喎。咁係變咗佢再上咧，係再上多1.1%啦咁樣嚇。咁個 body 即係個體脂率咧就會自然下降㗎啦。即係啲人話去減肥啊咁樣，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你肌肉提升到咧，你個脂肪率自然就會落翻去嚇。咁因為我哋個身體年齡裏邊咧，大家都唔清楚嘅。咁有啲我哋指數咧會睇到係咪整體都會提升咧？咁就其實睇一個嘅叫做身體年齡咧，其實都可以好清楚話俾大家知道你哋個裏邊嘅指數啊係咪全面去提升咧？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啦。咁就頭先呢度咧有寫到話有靜脈曲張嘅情況，都幾嚴重係咪啊？係啊，係嚴重㗎。而家冇啦，即係冇啦未啊？冇咁嚴重咧。咁好似想突起，想突起。咁啊，仲有啲冇甲狀腺。哦，仲有甲狀腺。甲狀腺咧，而家冇咗啦。係而家又冇埋，哇！係點解嘅？係呢部機。哦，呢部機係火神吹，係我哋叫做火神吹。Emma 姐嗰度，佢就我呢部火神吹，我話唔係喎，醫生話我有甲狀腺喎，你睇下突晒出嚟喎，佢自己都睇到有手。真係突。跟住咧，而家吹咗2日咧，佢冇到。真係2日，真係吹2日。係咁樣吹啊！哦，佢其實咧，我同佢哋擺個腳架喺度嘅，咁係對住佢呢度吹嘅。咁係一開始其實都2日。2日，我一開始其實都係同佢做2度嘅，係啦，因為佢本身踩開腳機嘅，咁佢踩腳機咧，佢係一開始係踩1度，咁去到維持到長短，因為佢本身佢做咗手術嘅呢個，即係佢呢度做咗手術，咁同埋佢係個年紀已經去到過咗70啦，係啦，所以其實佢指數嘅話咧，如果喺大部分人咧，如果佢個指數都比較高嘅話咧，脂肪嗰啲肌肉降低嘅話咧，就唔需要真係去到踩到5度開始嘅，1、2、3。其實佢而家佢踩3度，譬如去到佢撳4度嘅話咧，其實佢自己飆到嘅，係。所以其實低啲度數開始 OK。係一去到4度咧，你係感覺到自己係咁飆上去。好啊好啊。我哋都而家感覺到咧，哇！你中氣又好啦，面色又靚啦，係咪？笑容又燦爛啦，哇！真係不得了啊！係啊，我啱啱想講啊。廈門嘅時候咧，成個嘴唇黑晒。點解會黑咧？你覺得？佢個循環啦，循環差啦嚇，循環差。因為其實如果你其實咧唔係睇唔到你個內臟脂肪有幾多嚇，大部分人其實呢個肚位就係你儲存咗個內臟脂肪喺度嚟㗎，係啦。咁你好多人咧以為你踩上去啊，或者去量一個體重咧，其實你只係量緊個體重嘅。你需要去量度係乜嘢咧？需要量度係呢個內臟脂肪啦，呢個骨骼肌啦，同埋你嗰個脂肪率咯，呢個係好緊要嘅。骨骼肌其實係最重要嘅，所以就呢部機咧好輕鬆咁樣就幫助到大部分人係全部人去可以改善到全身即係你嗰個問題啦。就係咪開心啊？係啊，好開心，俾掌聲佢哋好唔好？